世界大事睇真啲，今日嘅主題咧係 MAGA 追殺哈佛大學，有人講係 Trump 追殺哈佛大學。咁到底呢個係私人恩怨咧，抑或係兩黨內戰嘅延續咧？咁咩叫私人恩怨咧？川普嘅細仔巴倫特朗普咧申請哈佛咧，同埋好多間名校被拒，最後咧先至嚟到我哋呢度 New York NYU。2023年 Pennsylvania 校長因為以巴衝突學生抗議事件咧道歉並且辭職，咁所以國會同埋校董咧全面施壓底下咧佢辭職。同樣啊，哈佛校長咧嗰個女嗰黑人嗰個記唔記得？佢都辭職，最近先爆出嚟，原來哈佛呢個校長黑人女校長係奧巴馬嘅表妹嚟㗎。佢唔係因為學術上面，係因為奧巴馬所以做咗校長，所以佢又辭職啦。呢個辭職係你唔辭職都唔得，係逼你辭職嘅。講翻呢次追殺哈佛先，咁哈佛咧有人講咧，佢話比美國創立嘅國家歷史仲要長。呢個學校咧係加爾文教派創建嘅一個學校，現有國際學生咧有10,158人，嚟自150個國家，佔全校嘅27%，即係1/4，超過1/4。咁中國學生咧就有1000到2300，因為有啲好短咯，交流學者啦，所以好難確定。係最大嘅外國學生群體，連中國第一公主佢話習大大嘅女兒咧，習明澤都喺呢個學校全額獎學金留學嘅。美國俾全額獎學金咁有錢嘅中國嘅第一公主，5月22號咧就宣布取消哈佛大學嘅招收國際學生資格同埋交流學者嘅資格。現有嘅學生咧6000人咧需要喺60日內轉校。留意佢嘅講法，轉校唔係踢翻原來原居地。而家就係啦，而家所以點解我過幾日先至報呢？睇真啲啊嘛。哈佛歷來咧形成咗兩個極端㗎，一個咧係尖端嘅學生，一個咧係學渣，淨係有錢啦。唔讀書嗰啲啊，即係所以點解當初話啲2+2都唔識，因為佢個身份啊嘛。所以我有個 friend 佢都話，本來佢個仔可以去耶魯，佢個仔唔嚟啫嘛。咁我佢咁好成績，佢話唔係啊，係耶魯俾一個名額係嗰啲，即係俾佢一個 friend 嘅名額係嗰啲大有錢佬嘅名額，唔使學歷㗎。我個女係讀 Wellesley 去咗 MIT 嘅名額，我嗰陣時帶佢去哈佛啫。我話喂，呢間啱唔啱啊？佢話唔好啊！我話點解？佢話太大。個內幕消息咧就係 undergrad 咧，其實就係嗰啲學生教嘅。所以哈佛有名好嘅 professor 唔教 undergrad 嘅，教 graduate level 嘅。所以咧，我哋睇呢件事件咧，哈佛咧已經實質從一個教育團體咧變成一個政治實體。所以咧，就推廣左派嘅思想同埋 DEI 同性變性議題啊，違反咗非牟利機構豁免嘅問題。哈佛嘅收入530億捐款每年，加上每年投資回報20億，取消咗佢嘅 tax exempt 咧，佢要交好多稅，數億嘅稅款。喺22號宣布之前一日咧，可能大家冇留意，喺華盛頓 DC 咧有2個以色列嘅外交部嘅人咧喺嗰度俾人槍殺咗2個，其中女嗰個仲係美國人嚟嘅。我覺得就唔係私人恩怨咁簡單嘅，由來已久嘅準備擊殺呢啲名校嘅高材生唔係唔要啊，佢話轉校啫嘛，佢冇話全部踢翻走。而家就係啦，所以你激起佢把火啊嘛。Trump 2月上台咧，就成立一個反猶太主義特別行動組嘅，嗰2個被殺嘅人咧，似乎哈佛有聯繫啊，要求哈佛俾嗰啲外國留學嘅資料，佢唔俾啊。大家知唔知呢個代表咩？如果香港嘅大學話我想政府話要佢攞啲資料出嚟，佢俾唔俾啊？中國嘅大學如果政府要佢攞啲資料出嚟，佢俾唔俾啊？唔可以唔俾啊嘛。所以而家哈佛話唔俾，咁你就知道呢啲唔係自由唔自由、公唔公平嘅問題，梗係裏邊有啲問題。呢個學校咧其實就係 owned by Democrat， 話咧哈佛係包庇縱容反猶太大本營嚟嘅。學校嘅包容咧已經危害到國家，學校唔肯配合，唔肯俾調查，交出學生嘅資料，咁你就知道咧佢係有啲深層嘅關係原因嘅。呢個學校掌管by12人，嗰個董事會控制住呢一個哈佛嘅校長
佢哋話要炒就炒，要請邊個就請邊個。Board 嘅主席係邊個呢？個掌門人呢就係佩尼普利茨克，佢原來就係前身 Carnegie 國際和平基金會嘅主席，咁就冇咩基金會主席嘛。咁但係你知唔知呢個基金會主席嘅上一任係邊個呢？先至交俾佢咧。上一任咧就係比爾柏恩斯，掌管咗呢個基金會7年咁長嘅。佢係被 Joe Biden 咧提名擔任 CIA 局長，前任嘅 CIA Director。如果你哋記得咧，呢個 CIA 前任咧好有問題，佢處理羅利島嗰件事啊，主犯咧帶咗嚟 New York 我哋唐人街呢一個拘留所，就喺拘留所被殺嘅。佢話佢自殺啦，冇看守人喺度啊，呢個唔合理。原來 New York 呢一個拘留所同埋 Judge 嘅最高負責人係嗰個 Judge 咧，係呢個 CIA 嘅女嚟㗎，所以佢要叫個女邊一日冇人喺度啊，等佢自然死亡。所以咧不了了之啦，咁就死咗啦。最近又有啦，話影到沙灘上面一個 code 865786，即係話等佢消失，呢個黑社會嘅數字嚟嘅57即係。Donald Trump 第57屆總統啊嘛，所以佢放呢一個暗號俾 CIA 啲暗殺嗰啲人咧，要殺 Donald Trump。而家立案調查緊，所以你話哈佛有冇傾橫咧？呢個基金會本來名就 OK 嘅，但係原來 owned by CIA 啊。哈佛大學其實有歷來咧，慢慢從教育機構咧已經變成政治機構嘅。佢係透過呢個哈佛基金會大規模投資，所以90年代咧有一篇文章咧叫《哈佛男孩玩轉俄羅斯》。咁你就知道咧，呢個哈佛嘅基金會其實佢有一個推翻人政治目的嘅。USA 喺哈佛有自己小組嘅，所以90年代到攞到5個億，90年代喎，而家最近咧佢又攞到20幾個億㗎。佢攞住呢咁多億去做乜嘢咧？發展奪取俄羅斯嘅財富，佢就同索羅斯一拍即合。幫美國 CIA 做一啲唔見得光嘅嘢啊！呢個就係哈佛大學不為人知嘅嘢嚟嘅。佢咧就將呢一種方式咧就複製到去中東同埋歐洲，甚至而家打緊仗嘅烏克蘭。所以點解烏克蘭咧從上到下其實就係美國高官嚟嘅？所以哈佛嘅精英咧唔單止成為 Wall Street 嘅掌控人 ，CIA 國務院國防部合作背後嘅影子世界已經有70年歷史。佢同奧巴馬家族同埋拜登嘅家族有好大關係嘅，佢已經再唔係 education 呢個學校咧，呢個基金會咧錢多到咧佢瞓喺度過世都得㗎，有532億美金。數據來源咧係嚟自哈佛大學嘅2023年財務報告嚟㗎，所以去年哈佛校長咧買度假別墅就花咗850萬，我減薪25%，你點知佢喺第二啲地方有幾多錢收入啊？所以25%係啲咁多啦。即係向大家交代下，佢哋收生嘅情況咧。阿川話有啲學生連2+2都唔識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去年咧專門俾28個哈佛新生開咗一個數學數盲班，叫 MATH001，即係佢哋唔識數學嘅。竟然入哈佛喎！今日嘅長春藤名校咧已經唔再長春。國務院發言人就話咧，長春藤大學已經唔係培養未來領袖嘅地方，而且係訓練極端分子嘅學府，將仇恨正常化。呢個係槍擊案之後嘅發言嚟嘅。本來咧 Ivy League 係真係訓練領袖嘅，所以我個女喺 Ivy 都話佢哋學校成日教佢哋要做一個可以改變世界嘅女性 Top 1嘅女校。佢要逼嗰啲學生轉校，當然啦，中國就搶人啦，嗱一聲搶人啊！所以香港大學就無條件接收呢啲人，包食住包酒店啊，睇有幾多人肯去咯。蘇聯變天解體嘅時候咧，佢搶咗好多蘇聯嘅科學家，所以點解呢20年之後咧，中國嘅科技戰爭嘅戰機各方面咧咁大躍進？
嗰班科學家做咗好多貢獻㗎，但係佢哋冇名㗎，但係全部就係中國科學家，全部中國自己創業。因為名校早已變質，而且佢喺度講啦，同中國嘅紅色政權好有關係，所以5月22號咧，美國有一個對沖基金會咧，海曼資本始創人呢個叫凱撒巴斯喺 X 平台上面呢就發帖，佢話習近平嘅女啊，習明澤咧喺奧巴馬時代就讀哈佛啦。美國仲幫佢佈置公寓啊，俾佢全額獎學金添。哈佛嘅變質到佢嘅墮落啊，我哋睇一睇哈佛先啦。哈佛大學清教徒開始嘅，清教徒嚟到美國嘅時候就開始一啲教育啦。議會咧撥咗400英鎊學劍橋大學嘅模式，建立一間新大陸嘅神學院開始嘅。開始嘅時候咧就叫 New College， 地點咧就喺查理斯河邊一個小鎮。佢有一個29歲結婚冇耐，但係患咗肺病嘅約翰哈佛睇見呢個建築學院咧，就寫下遺囑，就將一半家產唔係好多啫，780英鎊同埋所有藏書400本捐晒俾呢個 New College。為咗紀念佢咧，喺1639年3月13號咧就改名哈佛學院。哈佛咧呢個學院咧1650年嘅時候咧，佢就頒布學校嘅憲章，係要培養虔誠信仰同文理知識上面有能之士。呢個就係早期 Ivy League 大學都係咁嘅，開神學院開始先嘅。神學院冇人讀嘅，哈佛嘅神學院入唔到呢個學校嗰啲人咧，係借嗰個入咗個系之後再轉系嘅。嗱，耶魯大學咧喺1701年建校，亦都係培養基督教傳教士嘅，所以 Princeton 又係喺1746年嘅時候長老會一個牧師建立噶嘛。Columbia 大學咧又係1754年嘅時候由英國國教管理嘅。所以咧去到18世紀嘅時候咧，歐洲嘅新思潮咧就湧入美國，哈佛 Ivy League 就變晒啦，宗教色彩淡化，轉為好抽象嘅，所謂真理就走向世俗化。第二個轉捩點咧，猶太配額制度化。20世紀，因為當時咧呢個哈佛咧猶太學生佔咗成22%，佢話咁樣落去唔得喎。幾年前先係7%，點解突然間轉到22%咧？因為猶太人注重細路哥嘅教育啊嘛，所以咧佢哋就成為長勝軍。而家就梗係中國啦，而家就係，所以繼續落去咧就會叫學院失平衡啊，所以新英格蘭本地嘅學生就會被完全驅走啦。所以佢話一定要限制喺15% 裏邊。呢個唔係種族歧視，而係要平衡啊嘛，睇成，所以咧就開始咗一個評估制度，睇成績、睇課外活動、睇領導能力、睇個人品質、睇家庭背景呢5個因素。就成為咗所有美國名校嘅一個新生取錄嘅制度。所以真係1年之後咧，猶太學生從27% 咧就降到15%。幾十年嚟都係一樣，其他民族一樣。所以中國人太多咩？佢又減，但係你留意到而家就減唔到啊。所以中國人佔比都好高啊。所以哈佛唔再重視信仰嘅虔誠同埋文理嘅人才，就加入咗呢啲咁樣唔講得出嚟嘅因素。所以哈佛嘅醜聞咧就陸續出現啦，入校嘅底價。不過2019年美國司法部咧就開咗一場新聞發佈會，就講佢哋有一個 Operational Variety Blue， 喺 FBI 同全美6個州咧出動咗200個聯邦密探咧，歷時4年嘅調查。佢話起訴50個名校校方人員同埋名流高校招生舞弊案。SAT 1600分滿分，叫價係75000蚊。哈佛咧就以收生為例啊，所有申請學生當中咧，佢哋就將佢分3類。第一類咧就叫小獎勵名額，包括5類人：少數族裔啦、承繼者，即家長以前係校友啦，仲有哈佛嘅金主啦、親屬啦、學校嘅工作人員子女啦、出色嘅運動員，呢5類。第二種 category 咧就係院長同埋主任關係名單，即係你同嗰啲主任熟嘅。第3個係師名單，呢個係最神秘嘅，從來唔講呢個師代表乜。當然大家知啦，一定係嗰啲背景極強嘅仔女啦，好似總統嘅子女啊，咩地方嘅首富啊，好似我女有一次喺印尼嘅 Salami 之後好緊張，佢話我有個同學喺嗰度，佢話我個同學係印尼首富嘅孫女嚟啊，
OK， 咁你就知道呢啲所謂名校咧，收嘅有啲人咧就係呢啲私名額入校咧，每年有50到60個喎。所以美國高校取錄與否咧，同金錢主導有關嘅。所以2017年一份報告咧，就包括5所長春藤大學在內嘅38所名校，收入來自高收入嘅1% 嘅家庭子女，即係最有錢嗰個1%。2021年嘅時候咧，就46% 哈佛新生係嚟自富豪家庭嘅，30% 哈佛嘅富二代，30% 嚟自私立中學。你知美國啲私立中學嘅價錢好高啊，等於讀大學嘅價錢啦，幾萬蚊一年㗎。所以哈佛唔再係從前嘅象牙塔，而係富豪精英嘅後代俱樂部。佢哋係咪真係好好成績我唔知喎，因為我唔敢講。但係咧，佢哋好富有係引嚟人哋嘅妒忌咯。所以到咗21世紀咧，哈佛又喺 DEI 即係黑名貴嘅性別意識培訓最前線，從一座神學院變成一個全球意識形態變態嘅一個實驗工場。各界嘅精英吸收咗唔少不男不女奇奇怪怪思想，再被送到去政界、商界、法律界、教育界，一代又一代佔據最高位，不斷擴大無形嘅網絡，就咁樣形成啦。所以影子政府嘅大軍咧，唔再係公平問題。信仰喺教育當中嘅失落之後咧，教育咧就同金錢權力取代咗神。所以睇到呢幾日之後咧，就發覺到佢哋喺度內戰緊㗎。所以唔係佢唔要嗰啲精英啊，因為嗰啲精英係有一部分啊，一半嘅，一半係精英，一半係學渣。一個學校點可以同政府對着幹呢？唔係政府嘅咩？因為一路發展落去仲未完㗎嘛。咁我哋再睇落去，我今集就講到呢度先。好多謝你。